我而家嘅懷疑就係有大撞過啊嘛，咁所以就想揾你哋幫我驗下車，究竟去印證翻個 sales 究竟講嘅係咪真話咯？黎生你好啊，我係係，你好。 HKMI 香港驗車負責人朱生啊。其實我又想拜託你哋驗車嘅，就係我咧自己去 showroom 咧買一個經理車，咁啊 sales 咧聲稱嗰架車行咗幾千公里，咁就話平時都係擺喺 showroom 嘅，咁啊可能經理代步揸車用嘅啫，咁我覺得價錢合適，咁就去睇車啦。個 sales 咧就介紹架車啦，車身有少少花損啦，咁其實一兩度咁我 OK 嘅，咁但係咧我自己睇到咧佢車尾咧有一個較深嘅傷痕咧，佢就冇同我講。跟住我問翻個 sales 就話可能個廠做得唔好啊，嗰啲就冇講過係有撞過有剩嘅，淨係話都係啲花損嚟嘅啫。但係嗰度咧嗰個心嗰個傷痕咧有少少即係凹咗入去咁樣嘅。佢個車尾咧係移咗位，有啲膠邊透明嘅膠喐咗出嚟，就唔係好正咯個位。咁但係當時咧，因為佢係嗰個車嘅牌子嘅指定分銷商。佢都信任嘅，同埋佢講到啲嘢都冇問題，基本上全新車一樣，佢哋會幫我清潔好晒，打翻蠟靚晒先交俾我嘅。加上嗰陣時俾嗰個價錢吸引咗，冇咗一換一計劃，所以就即時都落咗訂，連尾數都俾埋啦。嗰部車係咪電車咧？聽你咁講係咪？係電車嚟嘅。咁嗱好奇怪，第一你落訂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你全新車，佢有啲合約啊簽咗。咁但係你未攞車俾晒全數，咁呢個係比較吊詭喎，咩原因咧？因為個 sales 同我講話，俾晒全數先至可以搞過戶啊嘛，然之後先可以交車俾我啊嘛。我諗其實好多消費者或者即係準買家都會覺得啊，全部都要俾，不如俾咗先啦。嗱，但係而家問題就出現咗啦。sales 咧同你講話部車冇事啊，經理車行咗幾千公里啊，有少少銀過啊，幫你處理翻就冇問題。佢而家講嘅嘢咧係喺個文字合約上面寫俾你啊，定係口講嘅咧？佢用 WhatsApp 電話同我講嘅咋。即係你簽買賣合約嘅時候，喺文字上邊唔會反映咗喺合約上邊啦，係咪？我而家嘅懷疑就係有大撞過啊嘛，咁所以就想揾你哋幫我驗下車，究竟去印證翻個 sales 究竟講嘅係咪真話咯？我問個 sales 咧，想提供啲證據證明架車係健康冇問題，包括架車出廠之後嘅維修記錄啦，佢嗰個電池嘅健康值啦，佢都係提供唔到俾我嘅。但係買完之後，我受到我屋企人嘅質疑啦，朋友嘅質疑啦，甚至乎我仲將自己嘅情況問埋 AI 添。AI 都同我講，喂，你要揾人驗下車好喎，真係即刻揾你哋幫手睇下點樣。OK， 咁啊都賣下廣告啦。咁其實 HKMI 咧就唔係車行或者車房開驗車公司，就係純粹係保障消費者嘅公司啦。驗電車咧有幾樣嘢我係必須要驗嘅，車身嘅狀況。因為撞過嘅車咧，就算咧部車唔使錢俾都冇用嘅，日後咧係冇得翻轉頭，撞咗就撞咗。同埋車底個電池咧，究竟是否咧有銀過啊？因為如果銀過嘅咧，對於成個電池包啊效率啊都唔會咁好嘅。咁呢個我哋會幫你跟進翻嘅。都係嗰句，未驗車唔應該落訂，有問題出現嘅時候，其實蝕底嗰個就係你，同埋 sales 佢講嘢全部咧喺合約上邊咧，其實冇寫得咁清楚，就係純粹架車咧。有少少可能皮外傷，咁就冇講到架車冇嚴重嘅事故嘅。咁而家驗完出嚟之後，希望部車真係冇呢個問題啦。都順便提翻啦，聽到呢段錄音嘅朋友，一換一計劃之下咧，其實有好多車嚟緊會收嘅。咁大家都記住啊，早幾個月咧日日落雨，咁你收車嘅時候，你部車會浸過咧。如果唔想中招嘅話，就揾我哋 HKMI 幫下手啦。希望冇事啦，都係嗰句啦。阿 John， 好啊，唔該你，唔該你。揀車重要，揀驗車公司更重要。HKMI 冇車行資金，冇車房背景，冇利益衝突，20年來守護你嘅安全，始終如一。